香港基督少年軍第234分隊第19週年立願禮現在正式開始，會眾請肅立。有請主禮人進場。有請旗隊進場。現在我哋一同宣讀格言及宗旨。格言1、2、3。我們有這指望，如同靈魂的錨，又堅固又牢靠。希伯來書6章19節。宗旨1、2、3。於青少年人之間擴展基督的國度，同時促進虔誠、紀律及自愛等良好行為，以達成基督化的人格。現在有請分隊副隊目莊興培先生莊 Sir 為我哋祈禱。Caps off。讓我哋一同低頭禱告。愛我哋嘅天父，感謝你，感謝你帶領我哋度過每一天，令我哋讓我哋嘅分隊
能夠走過19年嘅年頭。當我哋有困難嘅時候，你幫助我哋；當我哋一齊去好開心嘅時候，你讓我哋可以同你去分享嗰份嘅喜悅。主啊，求你繼續去帶領我哋，帶領我哋都能夠喺你嘅愛裏邊，我哋去走得更遠。讓我哋一同嘅彼此去建立，我哋一同嘅彼此去努力，讓我哋嘅分隊繼續去成長。求天父都將我哋每個嘅隊員、導師交到你嘅手裏邊。有時間我哋都會有喺你面前去立願嘅時間，讓我哋都係能夠攞出我哋嘅真心，我哋真係能夠好認真嘅喺你面前去立願。願你去堅立我哋嘅心志，願你去帶領保守我哋。感謝天父，聽我哋禱告奉主名求，阿門。Capson，請坐。而家我會帶領大家唱3首詩歌：全地至高是我主，耶穌我感謝你及神親統領。主啊，我要喺萬民中稱謝你，喺列邦中歌頌你，因為你嘅慈愛高及諸天，你嘅誠實達到穹蒼。請聽詩歌。讓這歌
喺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18節嗰度講到，凡事謝恩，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的旨意。請聽詩歌一次，之後有重複嘅時候，可以一齊唱。你安慰我在愛裏堅壯，仍會跌倒，仍會失信，在羞愧裏你找到我，作我永遠依靠。當我軟弱，你沒有離場，你安慰我在愛裏堅壯，仍會跌倒，仍會失信，在羞愧裏你找到我，作我永遠依靠。耶穌，我感謝你，從恩典內找到自己，在你手中破碎都可完美，你大能療癒我心扉，耶穌。時候成為力量，賜予我哋所需嘅信心同埋平安。喺風雨或者困境中，神係我哋嘅避難所同埋保護，係我哋能夠信靠嘅對象。我哋一同起立，懷住感恩嘅心去歌頌讚美我哋呢位耶穌基督。當我軟弱，
我哋仍然一同站立，我哋一齊去唱我哋嘅隊歌《神親統領》。請坐。依家有請香港基督少年軍九龍中區區指揮官黎志偉先生為我哋分享下基督少年軍嘅發展。有請黎 Sir。大家好，我代表基督少年軍嘅總部同分區咧，分享翻嚟緊我哋嘅事工裏邊咧有幾多活動啦同埋發展嘅。咁咧首先恭喜234分隊咧，今年係進入咗第19週年嘅立園禮啦！恭喜你哋咧嚟緊咧繼續係有好多更多隊員啦，導師咧繼續努力去榮神益人嘅。咁咧就首先咧就嚟緊咧，知唔知新分隊去而家我哋總部嘅人數咧？咦，睇下先，呢個碌唔到 PowerPoint。OK， 好。講住先啦。而家咧，我哋嘅總部人數咧已經進入到14,500人㗎啦。咁最新分隊號碼咧，其實已經去到419分隊啦，就係呢個聖保羅幼稚園啦。420分隊咧就基督教神召會嘅良散德小學啦。421咧就係新界婦孺福利會嘅良散德中英文幼稚園，都已經而家你哋分隊係234咧，都接近成已經着到多咗200支分隊㗎啦。咁咧繼續咧，我哋都見好多234嘅隊員咧，都去過馬灣醫師裏邊咧做過訓練啦。好啦，嚟緊咧就講下嚟緊嘅接近嘅活動啦。咁2月1號咧就有 N-1 嘅活動啦。2月8號咧就我哋總部嘅步操比賽啦。跟住2月13至21號咧就係澳洲交流團啦。跟住3月份咧，3月3號咧，我哋有總部各區嘅委員嘅呢個導師嘅新春團拜啦。4月份咧都有呢個初級組嘅治理營啦。咁跟住咧就4月11號咧有個中級組嘅中式步操嘅交流日啦，同樂日。咁咧你去到4月尾咧就有融合組嘅聯合集隊啦。咁先講到去到4月份啦。咁嚟緊你哋如果分隊有興趣嘅，都可以上總部網頁咧去報名參與嘅。好啦，跟住咧就係總部同分區嘅活動同訓練啦。好啦，我哋因著咧早前咧大埔嘅雲福嘅火災縣嘅火災咧，我哋個基金咧繼續係運行緊嘅。如果大家有感動嘅，係支持翻我哋裏面咧都有啲 BB 嘅隊員喺裏邊咧受到影響嘅。咁大家繼續去守望佢哋啦，或者去為佢哋祈禱啦。
咁訓練方面咧，導師可以有即係遠足啊，或者係呢個露營嘅訓練啦，有山野領袖嘅訓練啦，有高級遠足教練嘅訓練啦。嚟緊呢度有小隊長嘅訓練啦。導師咧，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去網頁嗰度睇下資訊，然後咧就睇下有冇時間去做呢個訓練課程啦。咁另外咧，有呢個嚟緊咧有個小蠔灣嘅污水處理廠嘅參觀導賞團啦，有呢個愛護動物協會嘅，又係呢個參觀愛護動物協會嘅。日期方面咧，就係呢個有污水處理廠係4月9號嘅星期四啦，跟住參觀呢個愛護動物協會咧，嗰個日子係4月10號星期六嘅。如果分隊員同導師都係有時間去參與咧，就盡快報名啦。咁嚟緊咧，新春裏面咧都有清徑嘅活動嘅，都係處理清潔山上嘅垃圾啦。仲有嚟緊咧都會有呢個認識 BB Asia 嘅計劃4.0嘅。如果隊員咧係有興趣係學喺呢個網上平台度學習嘅，咁有興趣嘅隊員咧就可以向分隊導師去報名。跟住咧總部裏面咧都有呢個管樂團啦，同埋呢個軍樂團咧都有想增加多啲新嘅隊員去參與嘅。如果隊員對音樂理方面有興趣咧，可以去報名。跟住喺2026年咧，我哋都會有呢個星期嘅金紫荊星期嘅訓練啦，讓隊員咧去練習咗之後咧，都去參與呢個我哋屬於我哋 BB 負責嘅金紫荊星期嘅活動。好啦，去到分區咧，就近排有個活動啦，就叫人生幾何嘅活動咧，係參觀呢個元朗排水道嘅導賞團嘅。日子咧就係3月7號星期六。如果隊員有興趣嘅，盡快報名啦。費用80蚊啦。咁嚟緊嘅總部活動啦，頭先都宣傳過啦，就 Anchor One 啦。Anchor One 嗰度咧，仲有呢個 Anchor One 嘅攝影比賽啦。咁啊，親子嘅填色比賽啦，同埋自己去落場跑嘅。仲有我哋嚟緊個計劃就係報 Anchor One 嘅計步接力活動嘅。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上總部網頁咧睇翻個詳細嘅資料。好啦，最後咧嚟緊咧，我總部咧仲有一個慈善買物會啦。日期咧就係呢個先係收集大家嘅物品啦。咁個活動大約喺4月份3月份嘅3月21號嘅。咁有興趣咧，同埋有屋企有啲物資係多咗唔用嘅時候咧，就你哋可以送俾 BB 總部啦，等佢哋到當時個物會咧就有多啲嘅嗰啲玩具啊，或者係物品係俾 BB 係去義賣嘅。咁咧大家都留心啦，我哋今年咧都抽到全港賣旗日嘅。咁日期咧就係2026年嘅8月1號星期六嘅上晝。咁啊全港賣旗嘅，大家去預留時間去參與啦。咁仲有咧，就我哋總部咧同政府青年嘅事務中心咧，都有2個地方咧，可以俾大家去再參與嘅。例如青衣嘅訓練營地啦，可以借用佢地方，可以做自己嘅訓練營啦。或者係呢個國家安全嘅展覽館咧，去睇下國家安全嘅資料嘅。咁以上咧就係今日我所分享嘅總部嘅同埋分區嘅活動。咁再次恭喜234分隊今年嘅19週年立日，恭喜大家！唔該晒，禮 Sir。依家有請香港華人基督會堂主任邱雲成牧師為我哋訓勉。邱牧師今日同我哋訓勉嘅主題係你的選擇。經文係嚟自馬可福音14章1至11節。我先同大家讀一次經文。過2天是逾越節，
又是除酵節。祭司長和文士在想法子怎樣設計捉拿耶穌，把他殺掉。他們說，不可在過節的日子，恐怕百姓生亂。耶穌在伯大利麻風病人西門家裏坐席嘅時候，有一個女人拿住一玉瓶極貴的純拿達香膏來，打破玉瓶，把膏澆在耶穌的頭上。有幾個人心中很不高興，說：何必這樣浪費香膏呢？這香膏可以賣300多個銀幣，周濟窮人。他們就對那女人生氣。耶穌說：由他吧，為什麼難為他呢？他在我身上做的是一件美事，因為常有窮人和你們在一起，要向他們行善，隨時都可以。但是你們不常有我。他所做的是盡他所能的，他是為了我的安葬，把香膏預先澆在我身上。我實在告訴你們，普天之下，無論在什麼地方傳這福音，都要述說這女人所做的，來紀念她。12使徒中有一個加略人猶大去見祭司長，要把耶穌交給他們。他們聽見就很高興，又應許給他銀子。他就想怎樣找機會把耶穌交給他們。現在有請音牧師。各位嘉賓、各位家長、各位弟兄姊妹、各位 Gen C 嘅隊員大家好。咁啊 Gen C 啦，而家呢個時代係咪？所以咧，我哋咧成日都講話 Gen C 究竟係點嘅咧？咁樣嚇。嗱，俗語成日都講嘅，一代不如一代。咁究竟 Gen C 係咪就係我哋覺得係要比下去嘅一代呢？定係抑或我哋係要更加去欣賞、尊重，甚至了解佢哋文化嘅一代呢？咁確實喺基督少年軍咁多年嘅裏面，而家踏入 Gen C 嘅隊員，我哋有陣時候導師都會諗，究竟呢一代我哋應該要點樣去服侍，點樣去做？究竟佢哋嘅文化同我哋嘅文化有咩唔同呢？究竟佢哋所睇嘅嘢、諗嘅嘢有啲乜嘢唔一樣呢？咁而今日嘅段經文嘅裏面，正正就係話俾我哋聽，無論你係邊一代人都好，你確實要有一個嘅焦點。個焦點係乜嘢呢？好簡單，今日無論你聽到啲乜嘢都好，你最後離開呢個門口，你一定要記得，就係你有啲乜嘢嘢係做得最好嘅呢？重複一次，就係今日你離開步出呢個禮堂之後，你進入人群、進入社區，你要返返你嘅屋企生活，你亦都要返返你嘅職場，可能你要返返你嘅學校要讀書。但係你有冇諗一樣嘢，就係我有啲乜嘢係做得最好嘅呢？喺呢段經文嘅裏面，好簡單。耶穌去到某一個嘅地方嘅裏面，有一個女人將一個嘅拿達香膏係咪？就成個玉瓶打破，淋喺耶穌嘅身上。好啦，喺經文嘅裏面，我哋睇到兩極嘅地方嘅。有咩兩極嘅地方呢？第一，咦，個女人無啦啦淋嘢上去喎。你試下翻到去啊！嗱，2、3、4嘅隊員翻到去，你見到阿關 Sir， 咦，你頭髮有啲空虛喎，淋啲嘢上去啊！咁樣嚇，咁樣會點啊？嗱，關 Sir 嚇，即刻搞乜啊？你哋咁樣啊？我唔需要啊！我成日用白蘭地茶㗎，冇用㗎，咁樣係咪 ？OK， 但係個問題係乜嘢咧？就係喂 Gen C 嘅人就覺得喂，可能你需要嘛，我幫你試驗下咯，係咪先咁樣？試驗下可能 work 咧，你點知唔得啫？白蘭地唔得，係咪威士忌咯？咁樣係咪？你好多㗎喎，有好多唔同嘅方法。不過係因為我想將最好嘅俾關 Sir， 係咪？點解要想將最好嘅俾關 Sir？ 我關心佢咯，我同佢有關係咯。而呢個女人一樣，佢攞佢嘅身家出嚟。喺聖經嘅裏面講話乜嘢啊？300塊銀子嘅一個嘅香膏，變賣銀子可以周濟窮人。喺當時嘅社會嘅裏面，一日嘅工錢有幾多個銀子啊？其實可能只係得1個銀子嘅咋。300幾塊嘅銀子係代表咩啊？可能係呢個女人全年啊嘅薪酬嚟㗎啦。
你諗下喎，如果你人工10000蚊，全年你有幾多錢啊？12萬。我將12萬嘅嘢擺喺我最重視嘅人身上，你捨唔捨得呢？呢個女人捨得，佢將佢嘅身家棺材本，我就嚟到膏耶穌。點解會有呢個嘅舉動呢？我哋成日都會問，咁代表乜嘢呢？當然，我哋後期喺從聖經裏面，我哋會清楚知道，我哋點解有香膏？通常我哋香膏膏一個人呢，通常我哋都係膏死屍嘅。所以其實呢個女人好清楚知道呢位嘅上帝，呢位嘅耶穌，其實係佢係神。佢知道佢想將最好嘅要俾到佢所尊敬、所跟隨嗰位嘅耶穌。同時佢亦都知道，可能知道耶穌佢嘅未來，或者佢其實嚟到呢個世界嘅目的，好清晰佢嘅做法。但係喺經文嘅裏面第10節，我哋又好諷刺睇到乜嘢呢？就係12個門徒裏面，我哋竟然有一個嘅門徒猶大去見祭司長，就要將耶穌交俾佢哋。跟住呢，就係攞一個極少嘅錢，係嘛，30塊銀子，就嚟到出賣耶穌。但係你未去到猶大之先，其實中間仲有一段嘅，就係當嗰班門徒，哇！當時有12個門徒，見到呢個女人攞住身家擺落去耶穌嘅裏面，佢哋嘅反應係乜嘢？哇！好嘢啊，耶穌勁啊，咁樣冇啊，冇呢個反應。佢嘅反應係不滿。有冇搞錯啊？你點會攞呢一啲嘢擺喺耶穌身上啊？你變賣咪可以周濟窮人咯，係咪啊？可能其實如果而家 Gen Z 嘅人喺度諗，唉，你係咪傻㗎？係咪？係咪真係唔用腦諗嘢啊？死啦！我都唔可以咁粗俗，即係你係咪唔用腦諗嘢啊？咁樣係咪？我哋都會係可能會咁樣諗㗎喎。所以呢個位其實似唔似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嘅人都係一樣。每個人做一啲嘅嘢，但我哋冇了解佢背後。但我哋只會好直指一樣嘢，喂，你咁樣做值唔值得啊？啱唔啱啊？好唔好啊？門徒引起好多嘅諗法，不過耶穌嘅反應係乜嘢呢？耶穌嘅反應話：由佢啦。呢班嘅門徒明明跟住耶穌一段咁嘅長嘅時間，耶穌嘅回應竟然話：由佢啦，所做嘅嘢係美事。好啦。去到呢個位嘅裏面，明明班門徒就覺得點會係美事啊？耶穌300塊銀子啊，變賣周濟窮人，你知幾多人等住開飯啊？係咪？唔係成日都好似耶穌你5餅2魚噶嘛？好多人都可能需要嘅喎。佢咁浪費，你竟然仲話有佢，仲要話佢做嘅係一件美事，仲要講乜嘢啊？喺經文嘅裏面話。以後話俾大家聽，普天之下，你要全福音都要講翻呢件事。哇！我心諗係嘛？如果我係嗰班門徒，你會有咩諗法啊？耶穌傻咗啦，係嘛？一定會係咁樣諗嘅。唔通我哋嘅夫子已經精神失常咁樣嚇？咁所以呢，我哋成日都會諗一樣嘢，就係話我哋睇一個人做嘅事情，佢嘅動機，我哋有冇諗過其實佢背後係為乜呢？係睇啲乜嘢呢？重視啲乜嘢？喺呢個嘅位嘅裏面，其實好想同每一個嘅隊員或者導師，我哋都係分享一樣嘢。其實呢個嘅女人就係將最好嘅獻俾耶穌，身家財產。我見到一個我好值得、好尊重、好敬畏嘅上帝，我願意奉獻上出嚟。佢有虧損，但係佢認為呢一切係值得。你估咁容易拎出嚟？唔容易㗎。但係因為佢值得，佢好清楚呢位嘅主係配得嘅。而我哋今日返到嚟隊員嘅裏面，我哋集隊又好，或者返到嚟教會都好，我哋有冇去諗一樣嘢？就係其實當我哋話我哋信耶穌，當我哋係基督士靈軍，當我哋話我哋要效法基督，讀格言又好，讀使命都好。其實我哋有冇諗過一個好重要嘅問題係，我有冇將最好嘅獻俾上帝呢？包括每一次我要返嚟集隊，我知道我要進入靈修嘅時候，
我有冇好預備自己心嚟到去靈修呢？有冇嚟到去聆聽呢？當我知道要翻嚟帶一班隊員要唱詩歌，或者我哋要嚟到去分享嘅時候，我有冇預備好自己作為一個隊員或者作為一個導師，我所預備嘅係最好呢？我哋可能有陣時都好忽略呢一啲嘅事情，翻嚟咪咁咯，係咪？每個禮拜五7點半咪開始個科研咯，係咪？都係咁做噶啦，係咪？都係咁樣行噶啦。跟住之後啲導師都要執下我啲衫噶啦，係咪先？我每個禮拜翻到嚟，我預咗你執我啲衫噶啦，所以我其實我點樣着都好啦，你都會執我啲衫噶啦，係咪？但係個問題啱噶喎，係咪？因為有導師啊嘛，導師無限嘅愛，無限嘅嚟到照顧即係幫你執晒所有嘅儀容，執晒啲帽啊，執晒所有嘢。但係個問題係，導師為你所做嘅係佢為你付出，但係你有冇將你最好嘅嚟到去獻呈呢？我翻到嚟，我有冇好着好我嘅衫呢？我有冇擦好我嘅皮鞋呢？我有冇擦好我嘅皮帶呢？我有冇好打好個呔呢？我有冇好好嘅佩戴我嘅配件呢？唔好條條揈呢？我咁樣做唔係要 fulfill 導師嘅要求，我亦都咁樣做唔係 fulfill 呢一個係個隊嘅責任，而係我要 fulfill 將最好嘅嚟到去俾我哋嘅耶穌基督。只要你有呢種嘅心態，你就會發現做任何嘢都好唔一樣。因為我知道我要對得住我嘅制服，我知道我作為學生我要對得住好嘅校服，我知道我作為喺屋企裏面做兒子或者做女，我知道我嘅責任係啲乜嘢，我要為家庭為每一件事將最好嘅獻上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一樣嘢，好多嘅誤會紛爭係會慢慢迎刃而解。每個人嘅方法係唔一樣嘅，好坦白咁講，係咪？我就算講話拖地都好啦，大家嘅方法都唔一樣嘅。有啲人係中意拖完一次就拖第二次，第二次再拖第三次。有啲人就會覺得使乜第三次啫，係咪先？拖完一次咪第二次咯，係咪先？已經夠啦，夠乾淨啦。每個人方法唔同，不過佢嘅心態係一樣。就係我想清潔好個地方，我想屋企乾淨啲，我想返到嚟嘅聚會暢順啲。所以點解我哋無論係立月禮又好，無論係檢閱禮都好，點解要做咁多次彩排啫？我哋都會問㗎嘛，特別 Janice， 唉，見步行步啦，係咪？我哋會咁諗，彩咩排啫？入到去識唱歌㗎啦，係咪先？使乜要預備啫？得㗎啦，咩燈 B 喺度搞掂㗎啦，係咪先？着咩制服得㗎啦，關 Sir 一定會指點我㗎啦，咁樣係咪？冇問題啊，我哋所有嘢都可以冇問題。但係點解我哋要不斷重複？導師咁緊張要嚟到彩排，點樣我哋要排練？個原因係我哋有冇好好預備自己，將最好嘅俾我哋嘅上帝？呢個就係一個焦點。每個人都係做喺佢嘅崗位裏面，將最好嘅呈現。所以喺呢個女人嘅裏面都係一樣，喺聖經裏面，佢將佢最好嘅俾耶穌，但係身邊嘅門徒嘅意見唔同。耶穌其實係冇話過班門徒㗎，即係唔係話你咁樣諗係錯。其實耶穌好清楚知道呢班門徒諗嘅嘢係正常。係人都可能會係咁諗，不過你要了解佢背後嘅原意係咩？點解佢願意咁樣做？調翻轉，如果耶穌串啲咁樣問12個門徒，咁你哋有邊一個願意咁做啊？有冇人呢？但係就係呢個女人願意，係因為你要了解個背後就係呢個女人將佢認為最好嘅去俾佢認為帶住佢為佢結出豐盛生命嗰位嘅上帝。所以今日呢一個係第一樣嘢，係提醒住我哋，究竟我哋做任何嘢嘅時候，係咪全力以赴將最好嘅嚟到獻呈俾上帝呢？好，第二樣嘢我哋要去睇嘅就係喺呢件事或者呢段經文嘅裏面，我哋就要睇一個求上帝喜悅嘅心。其實我哋做任何嘢，我哋可以就係因為責任我哋去做，但係其實我哋調翻轉就係，如果呢個神係真係咁勁咁掂，而你係好忠於佢，立志話要跟隨佢，舉手決志話耶穌你真係好愛我，好有恩典，我一生咧奉獻俾你。OK， 當你一直係咁樣諗嘅時候，但係你有冇去諗？你有冇時刻嘅
去求上帝喜悅嘅心喺裏面呢？喺經文嘅裏面係咪啊？啱啱我都已經講咗，耶穌回答門徒：有佢啦，點解要難為佢呢？佢喺我身上做一件嘅美事。第7節話：因為好多嘅常有窮人同你哋同在，要向佢哋行善，隨時都可以。只係你哋不常有我。佢所做嘅係盡佢所能，佢係為我安葬嘅事，將香膏預先嘅嚟到澆在我嘅身上。喺呢一個嘅位嘅裏面，其實亦都係耶穌話俾門徒聽，呢個女人唔係經常喺佢身上噶，即係唔係經常見到耶穌噶，但係你哋12個門徒經常係跟住我，你時刻都有我喺度噶。但係個問題係，我哋每做任何嘅嘢嘅時候，我哋嘅心係點樣諗？係咪真係時刻嘅？上帝你喜悅呢一件事？我哋去諗究竟上帝喜歡我哋做啲乜嘢嘢，而我哋嚟到去 fulfill 喺呢一啲嘅事情嘅上面呢？如果我哋冇去諗就話，返教會啫，上帝，我肯返教會就算啦，你係咪先？呢個就 Gen Z 諗嘅嘢嚟㗎，同以前我哋返教會嘅文化唔同。我哋返教會喺我哋呢一代細個嘅時候，覺得唔返教會係一個虧欠嚟。喺我自己細個嘅時候，覺得我好似對唔住上帝咁。同埋我哋啲導師教我哋，你見你女朋友男朋友會唔會遲到啊？會唔會㗎？早到咧，應該遲到唔掂啦，係咪先？你見女朋友啊，即係你係咪先？當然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追到前同追到後係兩個樣嚟㗎嘛，係咪先啊？不過你點都好，因為有個愛，你一定會準時出席㗎，係嘛？甚至你係要點啊？我要討佢喜悅㗎嘛？你會唔會就咁到同你自己最中意嘅女仔或者男仔講？我準時到啊！你幸福啦咁樣，你會唔會咁講？唔會咁講噶，係咪啊？你會咁講噶？喂，我準時到，我 OK。嗱，你 Gen Z 就咁諗啦，可能係，即係我嗰代唔會噶。喂，搞錯啊咁樣。即係我而家嘅老婆啊，都有陣時會同我講噶嘛。我好似好耐冇收過花啦，咁樣係嘛？咁啊，好似咧追我之前都收唔少啦，係咪先？追到之後，點解咧？係咯，咁即係啦，即係你都會諗噶，因為嗰一代就覺得，喂。你準時到係基本，你要討佢喜悅，你討佢歡心，你個感情先長久嘅，係咪？你要有新鮮都識得要保鮮啦，係咪先？係啦，但係我哋唔係好識得做保鮮嘅工作。返教會都一樣，其實我哋準時係基本，集隊都係準時係基本嚟嘅。但係個問題，我哋有冇好好嘅嚟到去做一樣嘢，係為個隊嘅建設？為教會做一個建設，為上帝嚟到咧討一個喜悅嘅心啦。所以呢一代確實有少少嘅不一樣，不過我哋要去學嘅，就係我哋有陣時唔好只係做到基本就夠，而係我哋要比基本做多一步。你會發現分隊又好，教會又好，人與人之間嘅關係都好，係會有唔一樣嘅效果。如果我哋永遠就係點到即止，做到就夠，我做咗啦，阿 Sir、Vincent Sir， 我到咗啦，你仲想我點啊？咁我又會問，係你到咗好叻，但係個問題，咁幫到個隊啊？有咩幫到個隊呢？咁樣，我成日都會問噶嘛，同中級組都成日都講，係你準時出席，你準時到，但係個問題係，你可唔可以做多一步，就係為你嘅分隊去諗？我既然都返咗嚟啦，我有啲乜嘢係可以幫到個團隊建立得更加好呢？只要每一個嘅隊員有咁嘅諗法，只要每一個隊員有一個喜歡或者好想建設隊伍嘅一個嘅心志嘅時候，你會發現其實每一隊，我相信唔單止係2、3、4分隊。係全香港所有基督少年軍嘅分隊咧，都應該幾興旺。我哋缺乏咗就係，我做咗自己本分就夠，但係我哋冇諗就係，其實我哋可以行多一步。只要做多一步，每個人做多一步，
你就發現個團隊嘅建立係會更加好，個分隊係會更加好。呢個係我哋有冇去求上帝喜悅嘅心。喺經文嘅裏面，呢個女人做到晒，佢唔單止高，用佢最貴重嘅嘢俾，佢亦都個行動上係求上帝喜悅嘅心。但係猶大就唔係。猶大我哋都知道，為咗好少錢嘅就出賣耶穌，然之後呢就嚟到呢將耶穌交俾去猶太人，然之後呢就要釘死耶穌，係咪？猶大跟住耶穌一段咁長嘅日子，時常知道耶穌嘅神蹟奇事，佢比起呢個女人更加清楚知道耶穌係王，耶穌係神，耶穌係主，但係佢竟然為咗少少嘅金錢而嚟到犧牲應該要尊敬、應該要跟隨、應該咧係一路去嚟到去效法嗰位嘅耶穌。其實點解會係咁呢？就係我哋要留意最後一點，就係留意我哋裡面嘅嫉妒、嬲怒、情緒。其實喺分隊嘅裏面呢，如果話俾大家聽，2、3、4分隊係一個呢時常開心、歡樂嘅一隊，我相信冇人會相信我講嘅嘢，冇可能。只要有人嘅地方就有衝突，只要有人嘅地方就有爭拗，無論任何嘅分隊都一樣。確實係嘅喎，確實係。但係問題我哋需要更加要學習就係，如果我作為2、3、4分隊嘅其中一員，我身邊嘅隊員係我所愛，我同佢不和，我唔中意佢，或者我唔中意佢嘅管理，我唔中意導師佢嘅言語都好。但係個問題係我哋有冇設心處地去諗，究竟我哋今日坐埋一齊，或者係一個分隊嘅裏面，個導師咁乞人憎 ，Vincent Sir 咁賤，真係唔好意思啊，咁衰咁啊嚇咁樣。但係佢係咪愛2、3、4嘅呢？咁只要你諗到呢一步，其實你會發現。其實大家都係想建設好個地方，大家都想建設好個隊，咁你就會好多嘅包容、寬恕，甚至呢每個人會行多一步嘅時候，就會建立得更好。呢個都係確實係我哋要注意我哋內心嘅情緒。遇到衝突、遇到唔好嘅嘢、遇到一啲矛盾，我哋唔係要選擇逃避，而係我哋要選擇去諗，其實對方都係愛呢一隊。如果唔係佢點會準時返呢？我準時返，佢準時返。其實大家都係好希望一齊嚟到呢，去喺隊裏面去成長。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再諗多一步？係嘅，佢係愛呢一隊，我都係愛呢一隊，方法唔同啫。但係其實大家可以溝通，可以協調，以致我哋能夠可以一齊嚟到同行，一齊嚟到扶持，一齊嚟到去即係嚟到去關心，而唔係我哋選擇我要出賣佢，我要篤灰，我要咧嚟到出賣佢我嘅隊員。我要擁佢死，我而家唔中意佢，見佢前面憎佢後面，然之後我呢，總之呢，就係7點半佢集隊，我就7點半都唔會到咁樣。然之後呢，總之呢，就係有佢冇我哋唔係要呢一種嘅方式，因為呢一種只係一個破壞。而喺呢段經文裏面都係話俾我哋聽一樣嘢：當門徒唔團結，其實就會四散。當佢認清唔到乜嘢係最好，其實佢根本就唔會去度身訂造去諗我點樣嚟到咧去鞏固，點樣嚟到去維護，點樣咧嚟到咧可以喺同伴嘅裏面一齊嚟到同行。所以盼望今日段嘅經文，我時間唔多啦，係啦，即係盼望大家一齊嚟到去努力喺未來嘅日子嘅當中，我哋一齊嚟到去學習，去諗一個嘅問題：我有冇一啲嘅地方可以將最好嘅獻呈喺呢一個隊裏面呢？我有冇一啲嘅恩賜？有冇一啲咧嘅能力？有冇一啲好嘅地方？其實我可以幫到個隊嚟到去成長呢？我可唔可以預備好自己嘅心？我唔係要7點半準時到，我係要早到。最後一樣嘢就係，我曾經有個人話俾我聽一樣嘢：7點半開始，7點半你到，啱係準時，不過你都係遲到。點解呢？因為你冇好好預備你嘅心，將最好嘅獻俾我哋嘅神。所以盼望我哋都要努力一齊去學習，將最好嘅交俾上帝，將最好嘅嚟到付出喺呢一個嘅團隊嘅裏面。
我哋一齊同心禱告。主喺你嘅面前，我哋仰望上帝你，特別喺呢一代嘅裏面，我哋確實有好多嘢要去學習。無論係隊員裏面，佢哋要去學習佢哋嘅成長，佢哋咧要經歷嘅事情。我哋作為導師，作為每一個咧嘅阿 Sir Madam， 我哋都要去學習點樣同新嘅一代嚟到去相處。我哋都嚟到要好好嘅去溝通，好好嘅嚟到互相嘅勉勵。特別今日佢嘅經文嘅裏面，亦都教導我哋一樣嘢，就係我哋有冇好好將最好嘅獻俾耶穌。其實我哋每一個嘅導師，每一個嘅隊員，其實我哋都係因着愛能夠走埋一齊。我哋都因着耶穌基督你，我哋嚟到咧走埋一齊嚟到去服侍，一齊嚟到委身，嚟到去成長。就願俾我哋有呢種嘅目光，讓我哋咧時刻嘅嚟到去唔好去猜度，反而我哋更加嘅要去諗大家嘅好，大家嘅美好嘅地方，亦都同時嚟到咧去話俾自己聽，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好愛2、3、4分隊嘅每一個人。就願上帝你都親自嘅，讓我哋多啲嘅謙卑，多啲嘅溝通，能夠咧有溫柔嘅心嚟到咧可以去相處，嚟到同我哋每一個隊員嚟到一同去成長。願你親自嘅賜福，亦都當我哋踏進20週年嘅時候，更加提醒我哋喺20年嘅光陰嘅裏面，我哋更加要邁向成熟，更加咧要邁向更像基督嘅基督少年軍。多謝你聽我哋同心禱告，奉主耶穌你嘅名字祈求。唔該晒邱牧，依家係立願嘅時間，有請我哋嘅隊目梁世珠姑娘為我哋主持立願禮儀式。有請 Madam Lan。立願禮係分隊各成員必須參與嘅儀式，各導師隊員分別喺隊目同埋會眾面前公開立願，表示願意喺香港基督少年軍分隊裏面盡上自己嘅本分同埋責任。立願唔係話俾上帝聽，上帝得啦，我好有能力去服侍你啦，嚟啦。立願係相反，同上帝講，我哋係一個冇能力嘅人，我哋謙卑嚟到你嘅面前，求你加能賜力。以下先由導師立願，請副隊目隊長、副隊長同埋輔助導師步上台前。邱宏成副隊目，莊興培副隊目，周培恩隊長，關順基副隊長，李榮初副隊長，張淑賢副隊長，雷俊寧導師，李浩森導師。Turn about, turn. Set your front side, look. 香港基督少年軍第234分隊嘅導師們，你哋應該認識自己嘅責任，係以領袖嘅身份去領導隊員。你哋係咪願意喺第234分隊裏面侍奉上帝，推行基督少年軍嘅宗旨，就係於青少年人之間擴展基督嘅國度，同時幫助佢哋實踐服從、虔誠、守紀律同埋自愛呢啲良好行為，以達成基督化嘅人格呢？願上帝賜恩惠俾你哋，使你哋能夠篤信同埋持守所應許嘅承諾，喺所做嘅工作上面獲得成功。Set your front side, look. Quick, march.
以下係上士立願，請梁子豪上士、倫敬文上士、梁天蘭上士步上台前。你哋作為基督少年軍第234分隊嘅上士，要認識自己嘅責任，係以領袖嘅身份去領導隊員。你哋係咪願意喺第234分隊裏面侍奉上帝，支持分隊導師，忠心咁履行你哋嘅職責，推行基督少年軍嘅宗旨，就係於青少年人之間擴展基督嘅國度，同時幫助佢哋實踐服從、虔誠、守紀律同埋自愛呢啲良好行為，以達成基督化嘅人格呢？願上帝賜恩惠俾你哋，使你哋能夠篤信同埋持守所應許嘅承諾，喺所做嘅工作上面獲得成功。以下係隊員立願，首先由小隊長立願，請各小隊長步上台前。你哋作為基督少年軍第234分隊嘅小隊長，係喺隊長嘅推薦之下擔任呢個職任。你哋係咪願意喺上帝嘅幫助之下支持分隊導師，忠心咁履行你哋嘅職責，同時喺隊友同埋其他少年人面前成為良好嘅模範呢？願上帝賜恩惠俾你哋去服務他人，使你哋成為青少年人嘅榜樣。以下係中級組隊員立願，請各中級組隊員步上台前。你哋作為基督少年軍第234分隊嘅中級組隊員，要了解本身嘅責任。你哋係咪願意遵守分隊嘅紀律，作少年軍嘅模範，而且盡你哋所能，全心全意去服務基督少年軍呢？
願上帝賜力量俾你哋，使你哋喺第234分隊裏面成為傑出嘅隊員，同埋主耶穌嘅精兵。以下係初級組隊員立願，請各初級組隊員步上台前。你哋作為基督少年軍第234隊嘅初級組隊員，要了解本身嘅責任。你哋係咪願意遵守分隊嘅紀律，作少年軍嘅模範，而且盡你哋所能，全心全意去服務基督少年軍呢？願上帝賜力量俾你哋，使你哋喺第234分隊裏面成為傑出嘅隊員，同埋主耶穌嘅精兵。最後係幼級組隊員立願，請各幼級組隊員步上台前。Turn about, turn. Start to front, salute. 你哋作為基督少年軍第234分隊嘅幼級組隊員，要了解本身嘅責任。你哋係咪願意遵守分隊嘅紀律，作少年軍嘅模範，而且盡你哋所能，全心全意去服務基督少年軍呢？願上帝賜力量俾你哋，使你哋喺第234分隊裏面成為傑出嘅隊員，同埋主耶穌嘅精兵。Start to front, salute. Quick, march. 喺每年嘅立願禮，我哋都會邀請隊員上台分享佢哋喺分隊裏邊嘅學習同埋得着。今日分享嘅呢兩位隊員呢，都係新鮮出爐，啱啱喺12月先至喺頒獎禮度升咗官階。佢哋分別係陳星淼下士同埋李家偉準下士，有請。
等陣先。大家好啦，我係陳星淼啦。咁喺分隊我都會叫大家叫我做三水啦。咁我今年就係升咗呢個二滑。咁我今日係主要嚟講下，我覺得呢一年內我學到嘅嘢同埋喺 BB 嘅一啲經歷。首先啦，我今年喺呢個暑假嘅時候參加咗呢個小隊長訓練課程，即係 BNCO 啦。咁我喺嗰度係學咗一啲小隊長要有嘅特質啊、技能啦。咁係識咗好多之前唔想或者唔敢去做嘅嘢。咁好似例如步操或者係成結呢啲，我都之前唔中意去做嘅。咁當然啦，喺呢個制服方面咧，咁我都啲導師同埋嗰度嗰啲嘅導師都叫我要改善一下，都爭少少，不過係我覺得好過之前嘅。咁我係喺學完嗰啲嘢之後翻到嚟分隊，我係即係覺得變得好似開始願意做咗好多嘢，好似唔使人叫咁樣就自己去可能升降旗嘅時候整個旗架，或者係執台執凳嗰啲啦。咁而家我講下我喺 BNCO 嘅一啲經歷啦。咁我喺 BNCO 咧就係呢個 A 組啦。咁係即係我個組名就叫六個藍精靈啦。咁嗰一日我哋第一次翻到去理論課嘅時候咧，我哋就足足遲咗26分鐘。咁我哋嗰度嘅導師就話要我哋喺完咗之後步操遲咗幾耐就步操多幾耐啦。咁我哋呢度都算事少。咁由於我哋有其中一位隊員佢冇覆 message 遲咗89分鐘，咁所以搞到我哋就要足足步操呢個118啦最終。咁其實嗰陣時我哋都一聽就覺得好耐啦，但係最終我哋都係唔知點解可以做完咁樣，係每次完咗之後都大概抽20分鐘出嚟或者30分鐘出嚟步操翻，要剩低嘅時間。咁個 BNCO 除咗係有理論課之外，仲有入營嘅。咁一個入營比較難忘嘅事件就係我喺第一日嘅時候，就因為有少少唔舒服或者病嘅。咁我都好感激我個組嗰啲隊員，唔使我去做好多嘢，好似煮飯咁樣，佢哋都係我淨係望住佢哋踎低或者幫手睇下火就算，所以都好感激佢哋體諒我。咁我喺第二日都好翻少少，就做翻要做嘅嘢。咁我覺得喺成個 BNCO 裏面，即係最難忘嘅一幕就應該係阿 Sir 叫我哋去清理呢個星盤嘅時候咧，咁就係喺好夜好大雨嘅。咁但係咧，我哋組咧就冇人去清，咁就得我同埋隔離組阿明同埋一個叫天木嘅隊員就淋住好大雨，都係有着雨衣嘅，就不停地去撩走嗰啲廚餘嘅。咁其實都好辛苦，我覺得好辛苦佢兩個嘅，因為佢都至少肯去幫手清，都好感激佢哋。咁最後啦，我就好多謝關 Sir 同埋呢個 MB 報呢個 BNCO 俾我，令我識咗更多人啦。咁即係咯，應該之後會改得好啲嘅。咁最後就係多謝我嗰啲 friend 啦，即係阿明同埋阿卡偉佢哋同我一齊去參加呢個 BNCO，都叫做我有個底可以冇咁驚咁樣。係之後仲有就係我今日嚟到嘅一啲朋友，佢哋過嚟睇我，係咯睇我咯，好多謝佢哋喺 BNCO 時候嘅照顧。咁以上就係我嘅分享啦，多謝大家。
各位來賓、導師同埋隊員，大家好啦！我係234分隊嘅李家偉啦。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 BB 嘅經歷啦。咁一開始入到嚟嘅時候呢，我就喺初級組嘅。咁我係邊個都唔識嘅，而且我係一個比較怕醜嘅人啦。咁我就好難識到一啲好嘅朋友，或者即係同我一齊玩嘅朋友啦。咁但係呢個時候呢，Sam Sir 咧佢就好似一個阿哥咁樣，成日都好熱情咁樣同我傾偈啦。然之後呢，關 Sir 呢，雖然我同佢係有少少呢個代溝嘅，但係呢，但係呢，佢都成日同我開玩笑啦。雖然我有時係唔係好明白嗰啲笑點喺邊嘅，但係咧佢哋兩位導師咧都令我好快咁融入咗 BB 呢個家庭啦。咁之後就認識咗一班朋友，一齊繼續玩 BB 啦。直到上一年，因為學校練波都係喺星期五啦，所以我就好少翻嚟 BB。但係我仲有同關 Sir 去聯絡啦，去傾偈啦。佢都成日問我幾時歸隊啊。咁到咗今年3月啦，因為學校嘅一啲原因，星期五唔再需要練波啦，所以關 Sir 就問我要唔要同3位朋友一齊參加 BNCO。嗰陣我係猶豫咗一下嘅，因為嗰陣嘅我連制服都唔記得點樣着，而且計埋目標章只有4個章。但係呢，喺3位好朋友邀請下呢，我最後都係參加咗嘅。之後好彩啦，關 Sir 同埋3位好朋友幫我重溫翻一啲 BB 嘅基本知識啦，咁令我入 BNCO 嘅時候冇咁緊張啦。但係入到 BNCO 第一堂理論課嘅時候，一開始見到啲導師已經開始有少少緊張啦。然之後再望一下其他組員手臂上邊全部都係章，再望一下我手臂上面得4個章，我就更加緊張。但係好彩啦，即係我啲隊員冇因為我少章而嫌棄我啦，反而仲鼓勵我啦。之後我哋喺呢個訓練營入邊經歷咗大大小小唔同嘅困難啦，但係我哋最後都係一一解決嘅，而且好彩啦。BNCO 2502冇人 fail 啦。咁喺今年呢，我覺得我成長咗好多啦。從以前嘅幼稚變到而家冇咁幼稚啦，從以前4個章變到而家11個章啦，都係因為 BNCO 2502嘅隊員同埋導師，仲有分隊導師嘅鼓勵啦，特別係關 Sir 啦，好似今日咁樣，我對鞋刮花咗，我琴日凌晨同佢講，佢竟然凌晨覆我。然之後仲要今朝頭早7點鐘翻嚟幫我整，真係好多謝佢啦。咁最後最重要嘅，梗係3位好兄弟啦。咁冇你嘅陪伴，我未必 pass 到 BNCO。我永遠都唔會忘記我哋喺去理論課之前約埋一齊擦鞋，同埋一齊寫感想嗰個樣。以上係我嘅分享，多謝大家。多謝兩位小隊長嘅分享。BB 234能夠一直走到依家，全賴上帝嘅帶領同保守，讓導師們可以 keep 得住呢團火，同埋對一班隊員們嘅用心服侍，令到隊員們喺呢個環境底下仍然願意喺度學習成長。上帝對我哋嘅愛，我哋對隊員們嘅愛同服侍，隊員們對我哋嘅信任，令到234分隊變得不一樣。盼望未來嘅路，無論遇到多少風雨，我哋仍能靠主而行，令到呢份愛可以繼續延續落去。現在 Madam Lee 會帶領我哋全分隊導師及隊員一同唱一首詩歌《我們愛讓世界不一樣》，請細心欣賞。
就往祝福的方向我们来，因神先爱我们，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依家係致謝嘅時間。首先多謝香港基督少年軍九龍中區區指揮官黎志偉先生嚟擔任我哋嘅檢閱官及事工分享嘉賓。為此，分隊特意送上心意卡以表謝意。有請隊目 Madam Lam 為我哋致送。有請禮 Sir。唔該晒 Madam Lam。另外都要多謝香港基督少年軍九龍中區區助理指揮官梁樹基先生、九龍中區區委員吳崇德先生及制服團隊部事工幹事莫善瑩女士抽空出席。另外亦都要多謝各方好友嘅分隊隊員導師出席我哋嘅立園禮啦。最後都要繼續多謝教會嘅弟兄姊妹仗義相助。
咁咧都有少少報告嘅時間嘅。咁咧今年咧都係有我哋分隊都有2個 DSE 生咧，就嚟緊要考 DSE 啦，係啦。咁咧就都希望大家都一同紀念準備開考嘅考生們啦，能夠平穩順利咁樣去完成呢個考試。另外啦，由於教會咧正進行緊一個裝修工程，所以咧我哋分隊集隊咧嘅地方咧會由下星期開始暫時轉返去恩庭長者睦鄰中心度集隊，直至另行通知先返上嚟教會集隊咯，啱啊嘛？OK。另外，最後完咗之後咧，都請大家留步啦，因為我哋都會有拍照嘅時間。咁轉頭咧都會有教會嘅弟兄喺度指示大家幾時落嚟影相啦。咁都請大家咧係安坐翻喺自己座位上面等候啦。立願禮嚟到呢度咧已經接近尾聲啦，請大家肅立。有請旗隊進場。現在我哋一同唱晚禱歌《Caps Off》。有請邱牧師為我哋祝福。讓我哋一同領受從上帝而嚟嘅賜福。願天父賜福俾我哋每一個在座嘅嘉賓、來賓、234分隊每一個導師隊員。願上帝你嚟到呢，讓你嘅愛澆灌住我哋，讓你嘅慈愛時刻嘅喺我哋嘅身邊嚟到去圍繞住我哋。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聖靈嘅引導、平安及教導，都喺我哋眾人嘅身上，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Caps on。香港基督少年軍第234分隊第19週年立願禮正式結束。請大家仍然肅立，主禮人及旗隊先行離場。